大家好，呢個影片咧會講用 log 咧去解指數方程。咁咧你見到咧而家有條題目喺度啦，就係叫解指數方程咧，就2嘅 power x 減1次啦，等於咧3嘅2x 加1次。咁呢度咧因為兩個底咧兩邊左右嘅底咧係唔同，一個2一個3，我哋咧都唔可以將兩個底咧有辦法咧變數一樣嘅整數咯。咁所以咧咁我哋咧就一定會用 log 咧去做呢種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方程咧，我哋會先將 log 咧加喺兩邊嗰度啦。咁啊加翻兩個 log 咧喺左邊同右邊。咁跟住咧就會將個指數啦 x 加1次咧擺喺個 log 嘅前面，右手邊呢個2x 加1次咧都擺喺 log 3嘅前面咯。咁喺呢度咧，大家記得咧個次數擺咗喺前面之後咧，就記得要加翻括號嘅。咁下一步嘅做法咧，就會將個 log 2同 log 3咧乘入去個括號裏邊，即係插括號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得到 x log 2減 log 2啦，同埋2x log 3加 log 3啦。咁喺度咧，你見到我將有 x 嘅 terms 咧，有 x 嘅項咧就由咗做藍色，冇 x 嘅項咧就由咗做黃色。咁因為咧陣間咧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做加減二項咧，將啲同類項將啲 like terms 咧擺埋一齊嘅。咁所以咧下一步咧就係做加減嘅二項咯，將 like terms 咧擺埋一齊啦。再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將左手邊嘅 x 抽出嚟啦。咁左手邊嘅兩項咧都有 x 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將 x 咧抽出嚟啦。去到呢步咧，我哋就見到啦，個 x 抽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做除數啦。成條方程咧就變咗 x 係主項，然之後等於 log 3加 log 2喺分子啊。log 2減2 log 3喺分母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去撳計數機啦。咁會就計到咧 x 咧係-1.19。咁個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